冇聽過我哋呢一個方式去做手法？係以前就冇嘅，後期我朋友介紹，我就上咗嚟做，做得好好。咁於是我又介紹我個 friend 個同事上咗嚟，我同事做咗2次，嘅啊好啊咁啊，係啦。跟住又咁啱，嗰日我同事話俾我聽，啊有個咁好嘅機緣啦，有個名額好難得。我聽人話好啊，咁啊，我第一日我報名啦。非常好。咁你今日咧過嚟啦，師傅幫你處理咗啦你個身體。咁你喺邊一個地方你覺得改善有啊？個腳啦，個兩個腿啦，即係個膊頭啊，係啦，個膊頭啦，個手啦，個頸都係有嘅。哇！一做完成個人好輕鬆，好舒服。咁你好開心，都好開心喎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頭先啊，咁你頭先嚟嘅狀態同你而家做完，你覺得個改善咧有幾多個 percent 咧？而家個改善啊，哇，都有10分。有10分啊！犀利喎！真係一個人，成感覺一個人咧，真係輕鬆咗啦，但係人又好暖啦。個人好暖啊！係啊，好暖，好係啦，而家見到你嘅面色咧有紅潤嘅喎。係啦，覺得個人揾啲氣血行翻。係啦，個面色又紅潤咗，同埋行步好似輕咗。係啊，輕盈咗。係頭先見你影嗰2張相咧，前後對比都有分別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咁我可以遲啲會俾翻嗰啲相你睇。